Hello，呢度就係格仔山山頂啦。我可以睇到出邊咧嗰個風景，再睇下，係啦。喺樂富行過嚟咧，其實都係好短時間㗎咋，都係半個鐘頭左右就行到過嚟㗎啦。咁但係咧就可能有啲路咧會係啲駁邊啦，可能有少少陡峭嘅，係啦。咁啊都可能大人冇乜所謂啦，小朋友可能就要小心啦。好。Hello， 我哋今日咧嚟咗呢一個格仔山啊，喺呢個樂富行過嚟呢個位嘅，係啦，咁啊睇下呢邊啦，呢個咧就係落一層咧比較冇咁靚嘅，因為佢冇再翻新個顏色，咁但係都見到紅白格仔嘅，係啦，咁跟住咧其實佢呢個係屬於下邊嗰層嚟嘅，係啦，咁就我哋可以睇下出邊嗰個風景咯，係啊，出邊呢個風景咧就係啦，睇到出邊九龍塘樂富嗰個位噶咯，係啦。OK， Hello， 呢度就係落到下一層呢個位啦。咁咧就係睇到呢個位咧就係顏色就鮮豔啲噶咯喎。咁我哋呢個平台咧可以睇到呢個風景嘅，係啦，成日咁樣向前行咯，係啦，咁樣就測試。我而家今次第一次試啦，呢一個睇下嗰個風景係點啦。係啦，呢個落咗兩層嘅，係啦，呢個紅白色嘅位睇到係咪咁樣嘅？